Hello，好啦，我哋大家好啊！今日11月10號，我哋就係呢個 Season Two 第一集啦。歡迎大家翻嚟我哋嘅 Season Two 啊！我哋今日嚟到好似啱今日啱去完邊度玩啊？冇啊，我去咗倫敦咋。你又話翻咗嚟香港喎，原來再之前就9月同10月就翻咗香港，跟住10月尾就去咗倫敦，依家11月就留喺度休息咁咯。你又去咗新加坡咧？9月啦，就係咁咯。喂，我哋今日嘅 topic 啦，我哋嘅我哋 押陣嘅 topic 係 topic 咩？今日就係講凍齡女神。我哋咧就 plan 好，咗講3個凍齡女神嘅，第一個咧就係趙雅芝，第二個好就係溫碧霞、嚟啦！咁快妲己。講晒，唔好講住啦。唔係，我要預告緊啫，跟住最後一個就講吳遠芳嘅。咁我哋咧 OK，首先就講呢個趙雅芝先啦，第一個。好，你有啲咩想同大家分享嘅咧？關於你好中意趙雅芝喎，係啊，因為佢最經典咧，就係佢作為一個1953年出世嘅人咧，走去老人院探訪一啲老人家，嗰啲1956啊、58年細過佢嘅老人家咧，見到佢咧都話：啊，呢個後生女真係好心地啦，嚟揾我哋探我哋。跟住趙雅芝喺度笑，點解咧？因為趙雅芝係老過佢哋添嘅，年紀上。啊，但係個樣咧就比嗰啲婆婆仲後生喎，所以成為大家各為凍齡女神嘅 number 1啦。而家就佢真係凍齡女嘅神咁多運啊！我記得咧有一次咧，我同你搭飛機嘅，記唔記得啊？喺新加去新加坡翻嚟坡啊，香港，係啊係啊，係啦。咁我哋就坐喺二安喺度等上機，咁就嗌佢上嚟喎。佢原來佢咧，佢都係搭同一班機翻香港啊。咁就見到係啊佢一次。係啊，佢同佢老公咧就喺新加坡，但係就佢哋兩個就當然係搭商務客位啦，咁就威晒咁行出嚟啦。我諗去新加坡都好多人識佢，一嗰套定《上海灘》啦，其實都因為幾其實佢《上海灘》呢套劇真係同係華人地方都會識佢噶啦。佢作為呢個馮程程呢個角色，哇！嗰個真係好經典喎。我嗰陣時都記得睇嗰個大結局啊，你記唔記得啊？梗係記得啦。同埋嗰個大結局係結婚噶嘛，去到唔周喺潤發教堂度好似搶親啊嘛，阿發哥要晴晴唔好嫁俾嗰個男人，嫁俾跟佢走。嫁俾邊個男人啊？係咪呂良偉啊？你講緊我都唔係好記得佢嫁俾邊個啦。總之就係啊？阿發哥就叫佢唔好嫁俾點解？佢咯，打開道門，跟住就喺哦，度噏嘢啦。點解？我哋繼續，點解突然間有千嬅嘅？邊個添啊？呢隻歌係千嬅，唔好嚟啦，我哋講翻趙雅呢隻歌芝先係千嬅啦。嘅新歌嚟。我都唔知啊，但係最緊要咧就係阿發哥當年咧喺呢套劇裏面咧，同阿趙雅芝都成為一對全世界華人都識嘅人啦。但係最得意咧就係趙雅芝過咁多年咧，發哥都有啲老去嘅樣噶啦。咁又係喎，咦？你去邊啊？我喺度啊，講緊嘢啊，跟住仲有咧就係佢咧最犀利就係佢個仔啦，佢個仔同佢好似樣嘅。係喎，佢個仔都有進入娛樂圈嘅。我哋睇係下佢，啊，我哋睇下佢近來嘅近年嘅新發哇！出嚟嘅資料片。佢近年咧就多數喺大陸發展啦，當然，咁佢咧大陸發展咧就變咗做一個當紅炸子雞啦，淨係幫人剪彩，一個收30-40萬都大把錢使啦。佢而家哇，amazing！真係好誇張呢個人。好，我哋繼續睇。哇！呢張相哇！呢個就係佢哋當年做嗰個上海灘嘅時候做咗呢個咁嘅 case 咧，就係佢做呢個馮程程，就同呢個發哥飾演嘅角色咧，許文強咧就成為一對璧人。佢哋當年喺法租界咧，就馮程程
個爸爸咧就係、個黑社會嚟嘅。係。跟住咧，佢就愛上咗呢個大亨啦。咁講咗佢爸爸咧都唔係好贊成佢哋一齊噶啦，就成為佢哋個激烈嘅故事啦。咁後尾馮程程當然就可能都要政治婚姻咧，所以阿發哥咧先至走去搶婚嘅啫。哦，咁呢套戲係咪好似拍咗續集咁？後尾好多人都好似再有上海拍過灘。嘅《上海灘》，最經典當然係阿葉麗儀唱嗰隻歌啦。但係問題最得意就係後尾咧，嗰個叫做海綿蛋糕咧。啊，黃曉明咧就拍咗另一套嘅，就大陸版嚟嘅。但係當然嗰套就冇呢一套咁經典啦，因為呢套真係嗰個主題曲《上海灘》呢隻歌咧，葉麗儀唱到30幾40年，繼續有人揾佢登台嘅就係喎，佢最近都開咗演唱會喺澳門。係啊。同埋佢自己依家都幾開心啊，葉麗儀。但係講翻阿趙雅芝咧，其實佢依家主要都係翻大陸度發展啦。同埋據我所知，佢除咗有做嗰啲綜藝節目之外咧，最中意就係走去幫人剪彩嘅。呢個成為一時佳話噶啦，已經係。剪彩都係喺北上發展好重要嘅一環嚟咯。係啊，因為啲鋪頭好多時候都希望有嗰、個嗰啲嘅名人流。香港嘅名人咧，就係幫佢哋做咧，就覺得好似係即係比較有關啲規模啦，同埋佢哋又可以叫做俾人感覺咧，好似係同其他鋪頭係唔同，脫穎而出咁樣咯。哦。不過趙雅芝真係咁多年都冇變過，今日嚟講睇到佢個樣咧，都好似係同當年係一模一一樣嘅，真係樣。最恐怖係哇！時間已經停留咗啦，佢令到 she stopped time。都係㗎。我哋而家去到呢一個2025年，佢都仲可以停留到喺80年代嗰個樣。呢個先係最恐怖嘅地方，真係。好，我哋睇下下一張相。哇哦，發跟住哥喎呢呢個就係發張相。哥當年拍嗰個《上海灘》嘅其中一張靚相啦。咁佢其實講真啊，發哇哦，哥又真係佢嗰陣時整呢個樣咧，佢就真係佢個高峰期嘅其中一個嚟嘅。當然佢有其他好犀利嘅，哇哦，呢張相影得好靚，其實係啊，真係係咪啊？係啊，真係好靚呢張相，我哋可以大家慢慢睇自己。係啦。好，下一張。哇哦，已跟住到經突然間跳咗啦。我哋我哋下一位下一位凍齡美女啦，凍齡都係好多人美女阿中意嘅。温碧霞啦。阿温碧霞咧。佢又係。佢又係另一個經典，不過竟然咧佢就1966年出世嘅，其實佢就細過趙雅芝一橛嘅，但係佢咧都係一個經典人物嚟嘅噃。點解咧？因為佢出道嘅時候咧，佢係一個靚妹仔咁嘅角色出嚟啦，但係到今日嚟講咧，佢仲係繼續飾演住一個靚妹仔嘅角色嘅喎。係喎，嗰套戲好似叫做《靚妹仔》，我記得。係啊，佢當年有一套戲咧，就叫做《靚妹仔》咧，佢就係做霞女呢個角色，就係做翻自己 Irene 嘅1982年嘅。咁佢後尾咧再經典嘅咧就係拍無線一套劇咧，叫做《封神榜》，佢裏面做妲己呢個角色又係經典嘅。點解咧？因為佢做妲己咧，除咗係一個殺人眨眼嘅女人之外咧，仲要係一個永遠都跌膊啦，同埋永遠都嗲聲嗲氣嘅女人。喂，跌膊係佢嘅招牌嚟嘅喎。呢個真啊。我未見呢個真嘅，一講起跌膊就會諗起佢。係啊，佢我知道佢今年仲出咗一本新嘅寫真集，添，咪喺書展見到。咁誇張。係啊，都有好多 fans 支持啦。睇下張 slide，哇哦，呢張哇！係好近期嘅啦，已經。佢係咪扮日本妹啊喺度？係啊，應該係啊，有啲東洋味，真係誇張。真係好靚。哦，但係呢張係去旅行時影嘅相，哇哦，係咪好哇，靚隔離嗰個咧？係咪就係佢老公嚟㗎？係啦，應該係嗰位先生嚟嘅。
咁犀利，佢都好喎，揾到個好歸宿喎，叫做。但係佢真係完全同佢 Yes，啱啱做靚妹仔嘅時候都係差唔多嘅樣，最恐怖係。係啊，冇分別啊，嗬。係啊，好，我哋下一張 slide 係咩？哇哦我繼續都係 Irene，咁佢繼續都，Ivy 係真係令到時間停留，同埋佢個令到大家永遠都留翻喺最好嘅年代，同埋佢永遠都係個膊頭都係跌咗落嚟嘅。同埋個頭髮都係好靚，咁啊係，其實永遠個頭髮都係長頭髮。佢可以做美髮代言人嘅，其實係呢一集又係第一集嚟，第二集嚟噶啦，未發我睇。係因為大家都希望頭髮都係永遠希望保留翻㗎啦，就係、係啊，呢個係另外一個。好，下一張。哦，哇，another one。好，到我哋第三位凍齡女神啦，就係吳婉芳啦。呢個真係殿堂級嘅凍齡女神嚟嘅。當年係係香港小姐，唔知冠亞季我就唔係好記得啦。但係嗰陣時都有睇。佢其實最經典就係佢1967年出世嘅。咁佢咧當年咧，佢最經典咧就係參加嗰個選舉咧，就86年，咁佢攞到亞軍同埋最上鏡小姐。哦，好，咁當然再睇下下一個。佢演藝方面嗯，都有出碟嘅，但係咧為人津津樂道咧就係佢嫁咗俾姓胡嘅一個商人叫胡嘉華。咁呢個咧就係係胡關李羅律師樓個胡家族嘅人士嚟嘅，所以佢嫁咗之後咧，佢就繼續冇再繼續佢嘅演藝事業啦。咁佢就走咗去做呢個做少少奶奶奶奶啦。哇，啦。呢個係呢個就係今近照。日佢個靚樣啦。佢其實同佢當年出哇哦，道咧都係差唔多，大家可以見到佢塊面係仲咧完全都係靚咗。滑捋捋，同埋啲頭髮又係勁靚嘅。我覺得佢而家仲靚咗。係啊，可能佢真係好，真係叫做要同大家分享下。開開心心咁樣生活啦。但係最慘就係佢先生都比較就係做離開咗噶啦，已經就係2017年過身是啊，嘅。但係好彩佢都我生咗仔嘅，咁佢個仔就叫胡哦，子哇哦，彤，就係呢一位啦。哇哦，咁呢位胡子彤又非常之大有健來頭噶碩嘅身材。喎。係啊，因為佢咧就係一個讀藝術嘅人嚟嘅。其實佢本身喺牛津大學嗰度讀藝術，跟住翻到香港之咩後就繼續佢嘅健身事業啦。佢就冇繼續做藝術噶啦，但係咧佢咧就定喺係健身同藝術混合埋一齊啊？係啦，我諗都 同埋佢 OK 嘅佢喎。自己就將佢自己身體變成一個藝術品，又喺度用啲紋身咧，就係表達佢自己噶啦。係咪呢一張咧？係啦，咁佢個我覺得好多問題。健身室咧都比較走高檔路線啦，當然，同埋佢自己咧都有間唔中開啲藝術品嗰啲展覽咧，連阿楊紫瓊咧同埋阿何超瓊咧都有參觀佢個表演嘅。哦，哇！最近嘅相啊，母親節呢張。呢張就係令到全部人香港都震驚嘅咧，就係今年嗰個母親節啦，咁佢就為表孝心咧，